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Ken 啦。咁今日咧就會一次過介紹6副 Depth 嘅，係啦。咁有2副唔係零封嚟嘅，其他嗰啲都係零封啦，係啦。咁而家介紹啦，係啦。咁我都改咗少少嘢嘅，其實就係啦。三飛零封啦，呢副就風殺向啦。咁我介紹多次啦，三飛水馬刀，兩張呢個雷光將軍。係啦，combo 嚟嘅，咁大家明啦，之前都講解過嘅。係啦，點解唔入深淵咧？第一我呢副風殺向啦，咁我自己會封自己召效嘅，所以入深淵咧係封殺咗，係會封殺埋自己變最高呢啦。第二就係其實而家好多抽牌係啊，咁我可以用呢張去及對面手牌，係啦。雷光將軍都唔多講啦，係啦。兩飛鐵拳明王啦，咁因為我就封咗對面召效或者點入或者勝嘅，咁所以入鐵拳咧就冇乜問題嘅。一飛5勝紅子啦，跟住3飛勇力招海，抽牌啦，長抽啦，明王抽啦，跟住仲有呢個嘅加速抽嘅，係啦。咁全部都係抽牌嘅，係啦，所以係唔會忽咗嘅，係啦。跟住呢個 Delta 打2嘅，係啊，暴龍都係打2嘅。風雷破我漏入咗啦，咁我之後會入翻㗎啦，係啦。跟住地卡就勝力，係啦，跟住2飛未完成嘅古代戰艦帆啦，限制住人哋啦。跟住5塊風照效地，其中1塊係冇風配置時效果嘅，係啦。然後呢度就仲有海角帝秘寶有3飛嘅，仲有2飛呢個 No 26地，係啦。咁我雙核地係入少咗嘅，因為為咗抽牌夠快，係啦，同埋起場起得夠嘅，所以就入住3張雙核地啦。好，第2副，咁第2副就係以前砌咗好耐㗎啦，但係一路都冇介紹過啦，係啦。3飛零封，2飛護城哥雷姆，1飛呢個維持神，係啦。跟住3把刀啦，呢個係嗰個玩法嚟嘅。咁零封打唔死人嗰陣可以用呢個機動要塞嘅，係啦。跟住維持神 cut 人 turn 啦，係啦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跟住入面啲料咧都係一樣嘅，差唔多。1飛勇力啦，3飛強抽啦，3飛明王抽啦，同埋加速抽嘅，係啦，全部都係抽啦，都係抽牌。之後魔法嗰度2塊 Delta， 2塊手牌雷電，1塊風雷破，同埋1塊暴龍，係啦。咁暴龍都係入翻2嘅，但係我就未夠時間，同埋我未揾到，係啦。咁遲後都係會入翻嘅。係啦，咁仲有咧，而家介紹緊之後嗰個7月29號嗰個比賽咧，我呢度啲 Depth 全部都會大改嘅，咁所以而家介紹啦嚇，咁遲後都會再介紹過嘅，不過會打完比賽先啦。係啦，跟住1塊勝力，2塊競技場，2塊呢個 No 27地，2塊古代戰艦，3塊呢個秘寶啦。3塊 No 26地同埋2塊佛像地嘅，係啦。咁最主要就人哋要打要俾錢啦，咁你就再加埋你有咁多張抽牌咧，一定抽到護城或者呢個嘅零封嘅，係啦。咁有陣時人哋合咗體就靠 No 26啦，冇合體嘅話就焗住要打嘅話都要俾錢嘅，係啦。咁呢副就係砌呢副係我最初頭最勁嗰副嚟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下一副啦，就無道零封，係啦。首先1飛啦，呢個各1飛嘅，我全部打1嘅啫，係啦。咁冇問點解啦，之前介紹過好多次啦。咁因為抽牌抽得夠快，同埋你就算即係有陣時話喺底啊點算又點又成咧，其實你副嘢咧係好容易抽爆 Depth 嘅，同埋咧你係可以用暗黑物質一路回收落去嘅，
係啦。不過呢副嘢咧一封照下就玩完㗎啦，係啊，一飛無道。呢個就死神魔龍係攞嚟做外掛嘅啫，係啦。跟住一飛紫綠絕神啦，係啦。咁就識抽五，係啦，俾2蚊就抽5張，咁好抵啦，係啦。2飛紫鶴啦，3飛骨鳥，1飛海鬥鬼，2飛呢個暗極天，係啦。1塊紫煙絲，2塊呢個水晶龍，係啦，新代嗰隻，係跟住2塊紫煙巨人，同埋2張戰鬼嘅，依度係最初嘅怪啦，係啦。戰鬼係攞嚟清場嘅，係啦。跟住新代水晶龍咧，點解唔入翻舊代嗰隻咧？因為第一我冇呢個嘅二魔神啦，第二我係唔係拉二魔神嘅，我係拉呢隻嘅，係啦。呢隻嘢照效係可以喺墳度拉翻晒所有紫色地上嚟嘅，咁所以我就會配佢啦，係啦。跟住1塊依個嘅紫卡塔，1塊寫靈術識執嘢啦。3塊唔係2塊呢個死稱啦，死稱係可以炸到 OT 嗰個係啦 renew 嘅，係啦。2塊暗黑物質啦，啱啱講過啦。跟住2塊呢個老虎窩啦，係啦。咁就面對住老虎咧就冇咁吃力嘅，係啦。同埋你如果有咁多魔法嘅話，基本上唔需要驚啦，係啦。跟住仲有2塊妖華嘅，係啦。好，咁跟住地卡聖域啦，3塊摩天樓，3塊 No 32地，1塊呢個探知機，同埋3塊嘅要塞鬼岩要塞嘅。探知機就攞嚟執嘢啦，鬼岩要塞就佢巴士嗰個條件容易開出嚟啦。咁一開出嚟就2標，咁好勁嘅其實，最識抽啦。因為其他嗰啲地卡都係抽一喺度起場嘅。係啦，好，咁而家就有下一副啦。因為咧都講急嘅，其實下一副係啦，靈風啦，係啊，靈風啊，就係靈風。2塊靈風，1塊連環和，3塊呢個深淵結，係啦，又係玩照效嘅呢個。咁靈風爆唔到頭嗰下咧，即係有陣時有啲啲好麻煩，你唔可以2下咁樣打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人哋又會做到嘢嘅。一用連環王嘅話係直近5標嘅，咁所以 OK 嘅。係啦，深淵巨劍呢啲唔講啦。有封巴士嘅可能性。3塊呢個魚人嘅，咁佢係召喚時效果，自己 set 咗巴士嗰陣，可以喺廢棄區度拉一塊地出嚟，唔使錢嘅。係啦，咁大家自己諗一諗啦。跟住抽牌啦。攞緊，唔好意思啊。3飛明王抽啦，3飛強抽啦，3飛勇力召喚啦，仲有3飛呢個加速抽嘅，係啦，全部都係抽牌，係啦。咁落得好多㗎啦，落咗12張抽牌，所以差唔多啦。係啦，跟住2塊呢個手牌雷電啦，1塊風雷破，2塊暴龍，係啦。咁呢度就係 magic 嘅，Delta 就唔落㗎啦，因為速攻向，係啦。速攻向我就唔會話預防到太多嘢咁樣嘅，係啦。升為1塊，競技場2塊，跟住古代戰艦2塊，秘寶3塊，然之後呢個優勝旗1塊，3塊 No 26防邊啦，同埋3塊佛像地啦。都講過啦，因為靠呢隻魚人玩啦，咁我巴士嗰度咧係差唔多落咗8至10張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如果做到最快 combo 就係可以用佢拉到佛像地或者優勝旗，咁佢就可以配置時效果攞住喺度一 turn 做4次抽牌或者5次抽牌咁樣都得嘅，係啦。咁跟住有人問我點解之前我係講過話呢塊轉翻做嗰個叫咩啊？嗰個叫古代戰艦帆啦，咁但係之後發現咗其實我依副嘢有陣時係唔夠矮 deck 快嘅，咁就會轉翻做競技場好啲嘅，係啦。咁呢副咧又介紹完啦，好啦，咁我呢4副靈風都介紹好啦，
咁之後就介紹隱風，係啦。我之後介紹呢兩副咧，就遲後會變靈風噶啦，係啦。兩飛甲羅投手，兩飛風魔投手啦，係啦，呢啲好基本啦。係啦，跟住一次過介紹細怪啦，係啦，combo 就唔講啦，因為隱風呢啲通常大家都知。三飛風魔啦，兩飛甲羅忍啦，風巴士嘅呢個係，三飛風魔就係神速嗰隻。係啦，甲羅忍就照效攞一注，如果喺 deck 面度召喚到嘅話，就皮低人哋一隻。係啦，跟住呢隻忍者咧就好鬼勁嘅。係啦，俾對方破壞嗰陣咧，喺手牌拉一隻隱風，咁咧佢就可以以回復狀態留長嘅。係啦，佢仲要識拉隱風咧，嗰一下先勁。係啦，三飛風魔啦，甲羅忍就每有一隻呢個嘅隱風同埋學人咧就可以攞豬嘢。係啦，跟住仲有兩飛忍將軍啦，係啦，就如果開到出嚟嘅話，佢都算係一個好勁嘅，不過時候可能會轉走佢啦。係啦，咁呢啲就介紹得快啲啦，因為呢啲其實普通人應該會好熟悉嘅，係啦，呢啲亦都唔係一個 combo 嚟嘅，係啦。兩飛呢個就合體啦，三支換輕蟲，兩飛忍魔神啦。係啦，咁就因為佢呢隻叫咩甲羅投手咧，佢係可以拉到，即係佢係打時效果，拉完珠可以拉粒蘇珠落去咧，開3度係連悲苦都開到嘅，仲係可以直合體啦，咁所以係好鬼勁嘅其實。係啦 ，magic 就回復 magic 啦，防 me magic 啦，回復 magic 啦，同埋回復 magic 嘅，係啦。咁就打得好快嘅，咁最後就係呢副紅白啦，係啦，紅白我準備轉靈風噶啦，所以唔好話我玩主流，係啦，三飛老虎啦，兩飛呢個照效可以拉二魔神啦，兩飛呢個丑子12啦，跟住兩飛白金王嘅，係啦 ，X 就依度啦，咁跟住就到悲苦啦。悲苦就一塊呢個炮鳳龍，兩飛炎魔神，兩飛超炎，係啦。跟住三飛呢個 Coleon 啊嘛，係啦，我唔知啦。咁跟住雪糕車啦，呢個就炮擊變3度嘅可以，係啦。跟住呢隻就以前好貴，不過而家好平啦，平咗好多嘅。兩飛呢個可以喺墳度執嘢嘅，係啦。咁呢度搭翻好佢先啦，跟住三飛窩啦，三飛擦地啦，擦怪啦，兩飛呢個幾下獸時，三飛抽牌嘅東西啦，係啊，我覺得我攞嚟當抽牌嘅，唔係話咩召喚嗰啲嚟嘅，同埋兩飛黃林嘅東西，係啦，發現咗呢隻其實好勁嘅，係啦，呢副有諗過。即係我冇乜主流 deck 因為我而家玩開靈風啦，係啦，因為靈風我心血嚟㗎啦已經，咁但係即係有諗過可能試下砌啲唔同嘅主流可以撈靈風嘅，係啦。咁呢次咧就介紹到呢度啦，係啦，係啊，仲有可以介紹下嘅呢個，係啦，有人送咗一塊板俾我啦，係啦，咁好多謝佢啦，咁呢次就介紹到咁多啦，希望大家有啲咩意見想提出嘅話都可以講下嘅，或者想我之後出咩片都講聲啦，冇問題嘅，呢啲我得閒就會拍㗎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好，咁拍完啦，再見。